再一次歡迎各位記者朋友嚟到我哋澳神嘅示範單位啦。今日大家身處咧就係我哋1706尺呢個4房雙套嘅大宅嘅改動示範單位啦。咁大家身處呢個1706尺咧，亦都係過往我哋喺市場裏邊咧客人同我哋講翻呢一個最受歡迎、最熱烈反應嘅一個大宅嘅戶型嚟嘅。咁我哋今次嘅展覽廳啦，開放俾我哋嘅貴賓啦，咁大約1個星期到啦，短咁已經有差唔多1000組嘅VIP 貴賓嚟參觀過啦。咁其實當中咧，我聽翻佢哋嘅反應就係特別對而家大家身處呢個1700尺嘅4房雙套咧係最為喜歡嘅，因為呢個1700尺頭先喺介紹裏邊都知咧，我哋用一個橫廳嘅設計，成個廳咧有大約8.5米嘅闊度啦，咁兼且咧有4房雙套，最重要咧就係成個橫廳咧係望晒咧成個最貴重嘅深水灣豪宅嘅景觀啦，兼響咧壽臣山一帶咧都係豪宅嘅景觀，咁可以話係一個非常罕有嘅開則同埋景觀，加上咧大家入嚟嘅時候都留意到啦，我哋咧特別設有呢個獨立私人電梯前廳啦，令到個單位咧個私隱度咧大大提升，兼且咧喺呢個獨立私人電梯前廳咧更加有我哋澳神嘅專利嘅一啲匠心設計啦。